釀咗幾耐咧？呢度咧全部係有2罌咁大罌嘅，咁我釀咗3罌啦。咁呢罌嘅質素係最差嘅，因為佢帶酸味。咁呢啲咧係帶甜嘅，帶甜即係好成功啦，好香啦，有啲好似 sherry 嘅味道，但係佢冇咁甜，係清甜，佢完全係一啲糖都冇加嘅。咁呢個咧係舊年2022年4月12號，我就釀好咗個種啦，之後加水，依家咧已經係有1年啦。顏色就係咁噶啦，唔加糖咧，其實都係好香嘅。擺落雪櫃咧，當酒飲啦，當啤酒飲咧，都好 refreshing 嘅。啊，好香啊，真係好香。非常之純真靚嘅黃酒啊！咁呢啲釀到書嘅咧點好咧？喺我嘅影片嘅後端咧，有教大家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可以加2斤嘅黃糖啦，之後2斤嘅黑糖。隔咗1個月後咧，試下睇呢個問題有冇解決啦。如果飲起嚟咧，亦都係酸同埋有啲油漆嘅味啦，證明係冇得救噶啦。呢個黃酒咧就係釀失敗咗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呢個 recipe 咧成功率係非常之高嘅。你網上睇嗰啲黃酒嘅食譜啊、米酒嘅食譜咧，完全係唔同嘅。呢個係屬於我係研究咗非常之耐啦，係從失敗中咧得到嘅最好、最成功嘅呢個黃酒嘅食譜啦。
本來佢係冇擺糖嘅，好香好醇唔酸嘅。咁我再加些少糖咧，佢就有好多氣泡，氣泡喺度發酵啦，時聲。所以我依家飲些少睇下佢個味道。哦，好香啊！好香好醇嘅，佢仲有好多氣泡。本來我冇加糖嘅，佢都好香好醇唔酸嘅。咁依家我加咗2羹糖啦，我想佢甜啲嘅，所以依家佢就有好多氣泡啦。你睇唔睇到啲氣泡？識喐㗎。係啦，所以依家我就試下佢個味道。其實呢個咧係2021年釀嘅，6月22號，我喺4月10號咧就 testing 佢好香好醇唔酸，而且我再加多2羹糖，依家佢就好多氣泡喺度。我而家試下個味道先。唔係咁甜咯。好似啤酒咁。係咯，其實佢好似蜜酒啊。
支兩支，哇！咁樣就送禮啦，又可以表達你嘅心意，完全係冇加糖㗎。你喺個玻璃底做咩啊 ？Baby， 你喺個玻璃底做乜嘢？